Hello 各位同學，嗱咁講大考精讀班之前咧，我俾一條題目大家睇睇先啊。嗱呢一條咧就係抽自喺成個 DSE 入邊分數比重佔得最大嗰個係 Chemistry of Carbon Compound 碳化物嘅化學嗰課入邊嘅題目嚟嘅。好啦，咁呢條咧就係講俾咗呢隻咁樣嘅結構我哋，跟住咧問佢有幾多隻嘅 Geometrical Isomers 幾何異構體嘅存在咧？嗱咁根據咧我哋學嘅基本面咧 ，Geometrical Isomers 意思即係呢啲位，你見到啦，逢親咧一個 C-C double bond 咧黐住一個大一個細，一個大一個細嘅嘢，而兩嚿大嘅係相反方向嘅呢個叫 trans 啦，反啦。如果咧兩嚿大嘢喺同一個方向就叫 cis 順啦。咁所以根據呢一個基本嘅玩法咧，好多同學就睇啦，呢度有 double bond 係咪啊？呢度就有一 pair 嘅順反，而呢度係咪有 double bond 係咪啊？咁就有一 pair 嘅順反。咁所以照道理嚟數咧，就應該數到咧係有咁多個嘅。OK， 4個嘅，咁所以順理成章，好多同學就會答咧，個答案咧就係 D4 呢個位啦，但係好明顯係出錯啦。點解咧？因為當你畫過晒之後咧，你會發覺睇咯，呢度如果以呢個 double bond 為主角嘅話咧，兩嚿大喺同一個方向嘅，呢個係順。跟住如果以呢個 double bond 嚟講做主角嘅，兩嚿大嘢係相反方向嘅，呢個反啦。OK， 同樣地呢一度亦都係啦，用呢個 double bond 做主角嘅呢個大嘢呢個係反啦。若果以呢個 double bond 嚟講咧，做主角嘅呢個大嘢呢個係順啦。咁你會發覺咧，畫完之後咧，呢隻同呢隻其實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基本上係得3個結構嘅啫。好啦，嗱，俾你睇睇喺最近嘅 DSE 嚟講咧，類似嘅題目咧，原來得14% 嘅同學係啱嘅咋。咁即係代表做咩嘢啊？一嚟，如果你用頭先呢個方法畫嘅，要用幾耐啊？分半鐘到，跟住仲要做錯埋嘅，咁即係點啊？雙輸啊 ，OK？咁其實有補我哋嘅同學都知道啊，我哋只不過係只需要用一個3秒鐘嘅方法，嗰個叫對稱法，一眼望住呢個結構咧，基本上已經知道係冇可能係有4個，因為其中一個係 overlap 係3個嘅咋。嗱，咁其實咧喺我哋嚟緊嘅係大考精讀班入邊咧，我哋會用短短嘅4堂時間咧，就會將每一個 topic。OK， 入邊所有嘅陷阱位啦、技巧位啦，同埋成盤每一個 topic，我哋有個獨特嘅策略㗎，咁就好快咧會幫大家咧喺短短1個月之內咧幫大家提升你嘅成績，咁從而喺大考嗰度攞到一個好好嘅結果啊。OK， 好，總之到時見。